各位家長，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喎，你每日最期待嘅時間咧係幾時啊？嗱，好多家長同我講咧，唔係放工，唔係 weekend 啊，而係小朋友終於瞓着咗嘅時候啊，話呢個鐘數咧先至係真正屬於你自己嘅 me time 喎。嗱，對於好多 ADHD 嘅小朋友嘅家長嚟講咧，呢個時間咧真係遙不可及啦。每晚10點鐘，真正嘅噩夢啊，先至啱啱開始啊！嗱，你試過未啊？快啲瞓啦！做咩仲擘大眼啊？聽日又要返學噶啦！喺無數呢啲咁嘅深夜咧，呢啲對話好似鸚鵡咁樣不斷重複啊！嗱，今日呢條片咧，我哋就一齊試下點樣掌握3個生活模式，將 ADHD 小朋友咧揾翻失蹤咗嘅睡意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臨床心理學家黃佩林博士，黃 A 博士喺度咧，同大家分享一啲實用易明嘅心理學知識嘅。好多家長咧會覺得好無助啦，覺得點解個仔咁唔乖㗎？個個小朋友都瞓得到，點解佢偏偏要喺度磨爛隻㗎？其實咧醫學研究話俾我哋聽咧 ，ADHD 嘅小朋友咧個大腦個生理時鐘咧係會慢咗嘅喎。一般嘅小朋友一準備瞓覺咧，嗰啲褪黑色素咧就開始分泌啦，咁話俾個大腦聽，喂，要休息啦。但係 ADHD 嘅大腦咧，褪黑色素嘅分泌咧係通常會慢咗啦，佢哋入睡前咧嗰個潛伏期咧比一般小朋友咧係長咗45分鐘咁多嘅。講到呢度啦，可能你會話，咁好啦，咁我明白佢生理時鐘慢啦，我催佢快啲瞓咯。但係我一催佢快啲瞓嗰陣時咧，佢就即刻爆發啦，發爛渣掉嘢，哇，喊到咧聲嘶力竭咁樣。如果你試過呢啲情況咧，佢未必係玩嘢喎，因為咧大腦嘅執行能力弱啊。ADHD 嘅小朋友咧，去面對轉場啊，即係由玩緊轉去瞓覺啊，喺呢個能力個方面咧係好困難嘅喎。加上埋咧佢哋嘅調節咧個情緒能力弱啊，當你催佢嗰陣時咧，佢感受到嗰份咧強迫同埋壓力，咁佢嘅大腦咧就即刻進入咗一個戰鬥嘅模式噶啦。咁呢個戰鬥模式咧令到佢情緒崩潰喎。咁嗰陣時咧，你講任何道理咧都聽唔入耳噶啦。遇到呢啲情況咧，咁我哋咧試下咧去暫停催促佢先。咁我哋處理咗個情緒先啦。同佢講，我知你咧好唔想瞓，我哋慢慢嚟啦，安撫佢情緒先。我哋咁樣去做咧，遠比佢早5分鐘入睡咧更加緊要嘅。你越急，佢就越亂。當佢平復翻個情緒嗰陣時咧，你先至再溫柔咁引導佢。記住咧，你唔係佢個敵人喎，你係佢嘅隊友嚟嘅。要幫小朋友快啲瞓覺咧，我建議大家咧調整3個生活模式嘅。第一咧就係運動咧同埋陽光嘅處方咯。ADHD 嘅小朋友咧需要大量嘅身體活動喎。日頭咧一定要安排一啲運動散下電，例如去公園啊、跑下步啊、打波啊、踩單車啊。呢啲嘅活動咧唔單止咧係宣泄精力喎，呢啲嘅戶外嘅自然光咧會幫佢哋個腦劃分日頭同埋夜晚嘅。大腦收到哇日頭好活躍呢個信號咧，夜晚咧就會更加準時咧分泌咧呢個褪黑色素咧，幫助佢入睡噶啦。第二啦，瞓覺之前咧1個鐘頭嘅掃位排毒啊，同埋靜態拉筋啊。平板電腦啊、電話啊呢啲一定要收埋啦，因為藍光咧會抑制褪黑色素嘅。除此以外咧，安排10分鐘嘅靜態拉筋，同佢一齊做一啲好慢、好柔和嘅伸展嘅動作，做下啲深呼吸啦。呢個過程咧係幫佢嘅身體咧，正如嗰啲亢奮嘅精力咧，去倒晒佢出嚟嘅。第三好緊要啦，就係作息定時啦。無論係平日定係週末咧，盡量咧維持固定嘅上床嘅時間。一個固定嘅時間表咧，係俾神經系統咧一種安全感嘅。咁下次到咗呢個時間咧，就會咧自然咧會想眼瞓㗎啦。咁有啲家長會問，道理我明啊，但係具體點做咧？記住一個原則。由高刺激過渡到去低刺激嘅，臨瞓前1個鐘頭咧去 wind down， 去靜落嚟。一定要做到個環境降溫嘅。較暗咧個房個燈光啦，最好連客廳咧都要暗喎，好似你坐飛機咁，係咪？差唔多時間咧嗰啲燈光就會暗噶啦。如果你平時睇電視咧，呢個鐘數咧就會要轉成一啲嘅聽覺嘅活動噶啦。例如啦，聽下啲有聲書啊，聽下啲輕音樂啊。
有時咧沖個暖水涼啊，或者用暖水浸腳咧都有幫助嘅喎，因為體温下降咧係一個咧生理入睡嘅一個信號嚟嘅噃。嗱，熄燈前最後嗰30分鐘啦，咁我哋咧要有一個固定嘅劇本嘅。熄燈前30分鐘，咁我哋就刷牙洗面啦。大概10至20分鐘咧，咁我哋可以再做少少深呼吸啦，講下啲輕鬆嘅嘢。咁到時咧，我哋咧可能係講慢啲啦，講細聲啲嘅。大概5至10分鐘到咧，咁我哋咧就開始咧慢慢咧去進入咧嗰個靜態嘅休息啦。如果佢依然好精神咧，咁我哋就唔好逼佢眯埋眼啦，咁俾佢喺床上面唞下啦，話慢慢嚟啦，眼攰就得噶啦，唔急啦。一旦你講唔急嗰陣時咧，嗰種咧壓力咧，瞓覺嘅壓力咧就會消失嘅啦，反而令到咧個小朋友咧更加容易入睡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熄燈啦。嗱，用以上嘅方法咧，可以有效幫到 ADHD 嘅小朋友瞓覺嘅。但係記住，調整作息咧，絕對唔係一夜之間可以搞掂嘅事嚟㗎。好多時咧都要幾個禮拜嘅調整咧，先至開始咧有明顯嘅改善啊！嗱，唔可以心急㗎，就算挫敗咧，我哋都要咬實牙關，持之以恆。嗱，其實諗真啲啊，你應該係最着數嗰個啦，因為咧你唔單止咧係幫緊佢，仲係幫緊你自己啊！揾翻嗰個久違咗嘅 me time， 同埋咧一個情緒平穩嘅小朋友啊！多謝大家收睇，請 like、share 同訂閱我哋嘅 social media 同 YouTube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